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ss 黃妍。我會聽藤井風喎，藤井風有首叫做《旅程》啊，成個感覺係好舒服啦。你聽緊嘅時候係會平靜咗。我覺得藤井風 overall 嘅歌都有呢種感覺，所以我好煩躁嘅時候，或者我真係好緊張嘅時候，我會聽藤井風。Midori 呈現2025年度叱咤樂壇流行榜頒獎典禮，難先要你做。人那麼好，我為你做。You feel like the best Americano。一定只肯定留在記憶回味過就青山數，其實是。這一秒，新一秒，叱咤903。本港地區下午同埋今晚天氣預測，吹清勁至強風程度偏北風，高地間中吹烈風，多雲有幾陣驟雨，海有大浪及湧浪，氣溫會逐步下降至晚上最低約19度。展望係聽日風勢仍然頗大，海有大浪及湧浪。市區最低氣溫會喺19度左右，新界再低2-3度。聽日同埋星期四晚上嘅部分沿岸低洼地區可能出現水浸。本週後期天色較為明朗，日間氣溫逐步回升。現時3號強風信號係繼續生效嘅，喺12點50分，天文台更新氣溫23.2度，相對濕度69%。今季嘅差餉地租通知書已經寄出，今季同下一季都冇差餉寬減，通知書已列明要繳交嘅總金額，記得喺10月31號或之前繳交，否則要俾過期附加費。假如仲未收到通知書，請打查詢熱線21520111通知差餉物業估價處，使用自動轉帳或電子繳費方式繳交差餉地租，既慳時間又方便。嚟麥當勞試下風味洋葱吉列豬扒包，一次過食到2種洋葱嘅口感，仲有全新胡椒蟹風味，shake shake 薯條 ，My Taste of Hong Kong。一年一度 EXA 安城 Battle Me Weekend 又嚟啦！品牌大使 Sammy 鄭秀文及本地樂隊將會嚟到現場助陣，同埋攤位遊戲送機票、餐飲禮券、免費禮品，仲有5周年限量版紀念品等你拎。大型充氣彈床、兒童遊樂場、巡遊表演，啱晒一家大細一齊玩。10月25、26號中午12點半至晚上7點半，喺西九文化區安城竹萃公園 EXA Wonderland 舉行，免費入場，到時見。我而家問題係點樣同我手機做好朋友呢？有啲 app 我唔係好識用，佢成日彈句嘢出嚟要我登錄個 account， 即係要有個 account 先可以用。我可唔可以唔理佢唔登錄呢？太失禮啦，我冇用過呢啲 app。有一啲地方咧係俾銀髮族咧去學呢啲手機啊、電腦啊、app 啊咁樣。咁或者我唔知你住邊一區，你會唔會有啲區議員或者係啲辦事處，你上去問一問，有呢啲班上嘅。其實就咁行去咩都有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即係咁樣諗到，我都已經答得好好啦，係咪先？你唔好，我即係話。重點係咩咧，都姐？因為你有我同余德成啊嘛，咁啊係啦係啦，唔係我都唔係完全唔識嘅，有啲你教咗佢都仲喺度問你幾千次嗰啲，你我話你個大嘢喎，係啊。口水多過文化，二豬余德成、余迪偉，仲有我嘟姐鄭裕玲同你口水多過浪花，天天3點當放假。叱咤叱咤聽叱咤，叱咤喜愛叱咤，叱咤 Oh let's break 一下，叱咤樂壇，讓我將最新的歌送給你。叱咤樂壇，讓我將最好的通通播給你。叱咤樂壇。叱咤樂壇，黃妍熱鬧樂壇。
繼續有 KF 喺我哋叱咤樂壇嘅，如果喺 IG 嗰度咧，我哋冇斷到線嘅嚇，都繼續睇到呢個訪問嘅，歡迎大家喺度留言。Hello。可能咧畫面上面有少少唔清晰啊，歡迎大家去到咧 YouTube 上面嘅 HK2 Bar 嗰度咧睇到呢一個直播嘅。嗰度就好清晰㗎啦。係啊，都睇到留言㗎，望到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要進入 MV 部分咯。既然一開始咧就要寫一首好慘嘅歌，咁我就幻想啦，咦，咁咪 MV 使唔使配合翻咧？但我見到佢一滴眼淚都冇，咪係，好冷靜，自己一個，勁冷靜，點慘法咧？好笑，我想話其實 Pazu 係有拍到一堆咧，大家見到好濕圖，有一幕喺雪山，跟住有好多電視，同埋有一幕好多電話，好多個 mon 裏邊咧，係令我拍咗一啲好 mood shot 嘅東西嘅 lip sync 喺度嘅，跟住佢哋應該有期待過我會唔會喊咧？冇喊過。哇！錯，完全進入唔到個世界。你都係我認識嘅 artist 入邊數一數二冷靜同埋理性嘅。可以唔喊我就唔喊噶啦，真喎。喂，其實咧好多人會咁諗啦，或者誤會啦。喂，音樂人、創作人、藝術家其實應該好 emo 啊，或者即係好大嘅情緒起伏啊。咁佢哋創作到啲嘢出嚟咧，就會好 colourful 啦咁樣。但係黃妍好明顯唔係。我會有 emo，但係我唔會，我唔想。即係應該我唔容許自己去到個情緒崩潰，同埋如果要情緒崩潰，我會自己喺屋企處理咗先。你對上一次係爆喊係幾時啊？上次係咪有個 artist 你都係問呢個問題啊？上次係邊個咧？我諗下先，係好似都有個女歌手都係問啊，上一次你哋嗰次情緒崩潰係幾時？我哋都係 off air 係都係而家 on air 啦，係啦 on air，因為咩事而爆喊？爆喊收唔到聲嘅。Sorry， 我記得啦，阿 Jason。係喎，係 PTSD， 因為係啦，嗱，因為呢首又係一首好慘，講緊你失戀之後嘅嗰一種後遺症啊嘛。佢亦都係喺鏡頭面前係一個勁理性嘅女孩子嚟噶嘛，係咪？所以我哋跟住喺咪後就有討論過、傾過呢啲嘢嘅。你咧，你而家喺咪前啦，可唔可以公開俾大家聽？你爆喊嘅嗰一次係幾時啊？爆喊係少啊，爆喊嘅話就已經係去到 Castaway 英國場嘅時候。喺台上面就唔知點解次次去到外地 show 咧，就會好容易有呢個情緒崩潰到唱唔到歌嘅狀態。我覺得係見到台下嘅觀眾喺首歌嘅 mood 裏面就會好容易咯。咁有冇特別一兩首歌係會咁㗎？心的全部會好容易嘅，崩壞都容易嘅，係呢個。其實天光前都容易嘅，天光前有時即係心情差嘅時候咧，狀態差嘅時候聽係會有啲眼濕濕，但係未去到爆喊，即係眼濕濕，我成日都有嘅。好容易理解，尤其是你去到英國啦，係咁難去到咁近地嗰班觀眾接收緊你呢一個音樂，歌詞內容咯。原來係咁，都係關於音樂啦，唔係關於感情。係啦，所以 MV 都係接唔到眼淚。最近有個 friend 隻狗走咗，係會唔知點解爆喊得好勁，同埋最近諗翻都會，跟住望住隻狗都會有啲眼濕濕，生離死別啦，係真係。OK， 都係唔關感情事㗎嚇。所以導演都係冇要求你喺 MV 就要喊流眼淚嘅鏡頭。知我太 tough 啦，真係。仲有而家可以明白點解一出道到現在嘅黃妍咧，計情歌嚟講咧，比例上係唔多㗎。係啊，我覺得即呢個真係好個人。我覺得愛情對我嚟講真係唔係 first priority 咯。所以作為一個唱作歌手，咁佢梗係寫佢嘅心啦。嗰啲嘢 touch 唔到佢咪唔寫咯。係，但係又好奇怪，我睇戲係會被觸動到。你會揀愛情戲嚟睇㗎？我會睇㗎，有時都會覺得好感動嘅。但係就係去唔到，即係例如影后。最近啊，楊謹華攞獎嗰套，去到最後唱勇氣，係你見到佢喊，跟住一齊喊。咁但係我自己又即係我覺得我睇 OK， 我自己又唔會想，即係我只會衡量咯。見到人結婚，見到人生仔，我諗我係咪要揾翻個咧？但我就會計啦，就好理性啦。我真係我真係自己一個都幾舒服咧。係啊，唔使改變嘅，忠於自己就可以啦。咁但係咧就難為咗導演啦，點算咧？點拍呢個咁理性嘅女孩子一首咁慘嘅歌咧？係咧，佢又咁熟你啦，Pazu俾咗3個場景你，應該係博物館係咪？雪地同一個天台咁樣嘅。係冇錯。其實我哋今次特登揾咗一隻好大隻嘅狗，係都柏文嘅狗。係啦，佢其實就係飾演住一個控制欲嘅男朋友咁樣，控制欲嘅情人咯。
跟住所以就有電話，有隻狗喺側邊控制住你，但係最後佢離開，或者係可能話我離開，各自離開咁樣咯。跟住將個電話咧又擺喺一個牆嗰度啦，原來有好多唔同嘅電話監控住嘅。係，跟住大家見到嗰個雪景，你以為好凍好凍啦，其實熱到爆炸。其實嗰度30幾度，着住咁多衫啦，跟住我連個頭都濕晒咯，成身都濕晒咁樣。嗰個雪景喺邊度嚟㗎？嗰個其實都係廠景搭出嚟嘅。係，跟住佢係即係點解？最後會見到好似穿崩嘅位咧，見到望到我哋撳個 cam，又見到噴雪嘅位，其實就有啲嘢你以為係咁，但係其實 turn out 唔係咯，就有呢啲好錯摸嘅東西。或者喺民國隊度講啦，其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，你好多時開始嘅時候咧，係你誤會咗佢係咁，係即係你中意一個人或者你暗戀一個人，其實係你同你自己喺度談緊戀愛，你以為對方係咁，你好中意呢一個人，但係相處落啦，你發現其實唔係咯，係咁但係唔關對方事嘅喎，都係你自己，係你自己幻想嘅。你哋啲 fans 都喺 IG 嗰度話，以為係你控制緊隻狗喎。係啊，原來經過呢個訪問之後，原來你俾人控制住，扯住條線嘅。其實隻狗都俾人控制住啊！一定嘅。但我想話隻狗一開頭佢哋驚我驚，因為我屋企嗰隻係好細隻嘅，佢哋驚我驚大狗，但係嗰隻狗係超級乖，乖到爆炸。咁人哋有冇以為你錯咗啊？其實你都中意大狗㗎。我都中意大狗。係，其實我最初係中意貓㗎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最後養咗隻狗㗎。我係貓奴變狗奴咯。好啦。寵物奴。講完 MV 咯，就開始答問題啦。有朋友問你幾時開演唱會？我11月11號會喺東京。有 Castaway 黃妍到處一遊嘅最後一站，咁所以係啦，最後一站啦。就係由英國開始㗎嘛？由香港開始嘅，跟住就去到台灣啊、英國啊、荷蘭啊唔同地方。咁而家嘅尾站就會喺日本咯，喺東京。係啦，喺東京，所以歡迎大家一齊嚟咁樣準備緊呢個 song 嘅時候，而家練歌。香港咧翻唔翻嚟做一個 round up 咁啊？我諗下年啊，都真係要等出咗碟先。所以翻嚟會繼續做歌嘅。碟嘅 schedule 係咯。碟又幾時出咧？碟啊，我諗做多2隻歌到就可以出到。不過下年上半年唔知做唔做得切咯。下年上半年你做2首歌喎，差唔多咯。咁有未啊？嗰2首歌？其實都有嘅。咁樣實做得切啦。唔知啊，我哋睇下先。喂，咁嗰2首歌係咪都會好跳嘅咧？或者都唔關愛情事嘅？嗰2首歌，如果以呢首歌做 standard 嘅話，都跳噶，即係都真係唔又估你唔到，係啊，所以大家都可以估一估，或者都真係想俾一個新鮮感大家嘅，聽下唔同歌咁樣咯。所以嚟緊呢隻碟係幾多風格嘅喎？係咪咧？係㗎，係㗎，多啲嘢嘅。係㗎。個主題會係點啊？冇主題哇，好驚啊！即係俾你跣到，你知唔知啊？大家如果抽絲剝繭地由黃妍開始睇下每一首歌嘅 message， 你可能會估到隻碟想講咩。即係雖然望落好似雜亂同埋好多主題啦，但係其實中間係有一個主軸嘅。睇下大家捉唔捉到，到時出碟嘅時候就會大公開嘅。但係其實最近係有人估過係近嘅都係咩？所以其實都係一個 concept 嘅碟嚟嘅。但係我哋今次就特登將嗰個主題收埋唔公開。告別前先看天氣預告，係預報都係嗰隻，都係黃妍告別前先看天氣預報。咖啡鴛鴦奶茶，冇膽匪女啦，叫爸大笨蛋，悲劇女主係咪㗎？悲劇女主就唔係啦，悲劇女主係 ALS 嘅，係啦，我哋 Sony Music 嘅 project。哦，咁咪全部係講你嘅咯。都唔係㗎，唔係啊。其實每一首歌都係同人嘅一個聯繫咯。好難咧，加油啊大家！我唔會開估住，因為咧以前嘅佢咧係開晒鬧，係啊，2個月亮啊，係啊，我就講文學，講1Q84，而家就調翻轉喎，但係有人估到啊，有人估到類似咯，佢未估到 exactly 咯。好叻㗎，大家都已經。下首歌會多啲牽咋？嚟緊2首係咪都係 Y 啊？唔係啊，大家就會知啊。呢個填詞人都係一個驚喜嚟嘅，我覺得。哦，你自己有份創作嘅？都我唔講咁多，下次啦。好，睇下大家仲有冇咩問題先？會唔會忽然玩 metal 啊？問你。
其實我覺得 live 係可以嘗試嘅，所以其實我嘅 live 係成日每一場，尤其是係而家做緊 tour 啦，每一場都會揾唔同嘅 cover 歌去玩去試咯。咁我覺得幾好玩嘅，因為以前出道之前就係 busking 啊，同埋做一個 YouTuber，咁會唱唔同嘅 cover 歌。咁而家其實例如我見到盧廣仲出新歌，我都會上 cover，同埋自己無聊學緊日文啊嘛。跟住又會寫首日文歌去幫自己記生字㗎嘛。我寫一首日文歌，係啊，我覺得日文真係好難咯。跟住要記數字啦，跟住有一日心血來潮溫下書，我就不如寫首數字歌、水果歌咯，所以就寫咗日文嘅係日文。跟住好少，因為我表姐喺日本住啦，佢話佢有啲日本 family 嘅家長係攞咗嗰首歌俾日本嘅小朋友學數字咯。跟住我話哇，我估唔到，但係其實我係唔識日文嘅喎。日本嘅教育界，好似香取神嗰啲早餐歌咁啊！係啊，咁你喺日本嗰場要唱呢首歌啦嘛？係咯，我會努力噶，我會努力練翻起。咁會唔會推出㗎嗰首歌？唔會喎，有擺咗喺 online 咯，大家得閒可以去一齊學下數字同水果。係有朋友問會唔會同日本歌手合作喎？大家其實 Edward 係有呢方面嘅 connection。你公司呢啲啦都係大家到時就會知。我哋我同 Per Se 會一齊過去有啲嘢玩下。我 Per Se 都過去玩嘅。Per Se 開11月10號，我開11月11號。我哋係兩場。係啊，你攞咗光棍節嗰個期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佢哋兩個唔係光棍，咁又唯有我去定一定啦。喂，呢個朋友嘅提議幾好喎，將嗰首歌擺喺新碟嘅 hidden track 咯，或者你嘅 hidden track 就擺首日文歌咯，呢個都幾好嘅提議啊！公司嘅同事而家應該有聽到啊，加油！咩啫？你攝落去當 hidden track 嘅 bonus 嚟噶嘛？即加多個 wave MP3 落去。係咯。喂，努力下先，努力爭取下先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講到呢一度啦，喺度多謝黃妍啦，亦都希望下次嘅準備好隻專輯嘅時候再上嚟同大家見啦。係，多謝晒。叱咤樂壇，黃妍熱鬧樂壇。Jenny 隨時隨地有馮詠琪作曲作詞，填詞方面仲加埋鄧小巧，唱出有